掌管嘅部門，所以咧我哋鬥過去，就所有嘅海濱咧就可以退飛。咁你亦不能夠你收咗消防處嘅通知，話以英國標準，你嗰檔嘢嘅報料咧係唔合格。咁多日之後幾多日？要根據時序咧，消防處裏邊頭先嗰位區長啊，就哇！幫你架撐前面嗰架暈咗啊！嗰個仇家又咳八線，又撞落個坡度。唔係英國標準啊！咁啊2個禮拜前，咁啊18號咧就開始搭建，咁啊根據呢個報告咧。